你知唔知我試下？你想飲咩啊？飲邊只啊？哦，食啊菊花啦。花。佢個菊花好飲。菊花好飲啊！茶俾飲兩啖，咩飲？飲晒，分我想要香。飲中意飲啊？嗱，你飲乜嗱？喂，但千祈唔好搞搞震冇幫襯啊！有嘢要買啊！咁搞搞震冇幫襯啊！香片好味啲啊，喂媽，香片好香啊！得啊，好淡啊！有冇購物袋啊？拎6支先啦，我要。你啱晒又誒，揸住先。話有豉油冰飲嗰啲試飲啫咪啫。嗱，真係哇！菊花好淡啲喎，菊花。菊花好飲㗎，我覺得。你覺得好飲啊？我最中意飲菊花。思樂冰變試飲。而家有邊幾樣啊？你覺得會唔會好貴啊？7蚊一支。喂7蚊一支啊？想試埋少啦。係咪可以咩味都得㗎6支？係啊，買6支就。買啲。V 神就報嘅7蚊都。好啦好啦。嚟，張單要收翻。得冇問題。咦，我架車喎已經。好，你上面得得，一樣嘅咋嘛？一樣啫嘛。做咩影我啫？唔好影我。好啦，女仔，看住，1、2、3。好啦，我快翻嚟啦。咁啊，頭先下邊咧經過，諗住咩咧？買啊！買之前咧，食雪糕。再之前咧，買絲入冰飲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，經過前面門口擺檔宣傳試飲，咁啊買6支，咁貪想買6支咧，貪咩咧？我車。咩車咧？玩具車。使出嚟。係啦，冇錯啦。等陣先，轉下車先。喂，頭先反轉咗喎，個仔。見唔到喎。好先。反車。先。好啦，咁啊，玩車之前都順禮飲下先啦，係咪先？你頭先飲咗邊隻啊？咩味啊？菊花。菊花即係唔使飲啦。邊隻未飲過㗎？綠茶同原味。試下喂，試原味先啦。原味綠茶開咗啊，飲剩我飲埋佢，還口乾。好原味啊呢個。啊。烏龍茶。全部都冇糖嘅喎，應該呢度。 OK 喎呢隻。烏龍茶啲味啊。梗係啦，咩味啊？攞茶包啊！啊係喎。茶包就味啊。OK 呢隻。綠茶，我唔中意飲綠茶。但都要飲。其實綠茶好飲啊，梗唔好飲啫綠茶。呢度苦味。點會苦味啫？咁幾香。有冇好啲啊？唔好有乜嘢我講嗰句啊？ OK。有攞茶包嘅味。唔係。飲茶。茶包呢隻味，有啲咧就兩種溝埋個，原味綠茶咁樣兩樣溝埋一齊嘅喎。好啦，而家飲完啦，開車。開車。係。因為車頭啲冷咧，好似嗱冇邊冷烤㗎，係啦。好似咩？好似個轆熄咗得嘅喎，推得嘅喎，但係啲門唔識開嘅應該。有冇鎖住下邊？通常啲車下邊冇鎖住喎，就咁擺面頭啫喎。好，試推下先。嗱，冇咁大推下，咁樣跳樓啊！識喐嘅。有冇？咦？上鏈啊！上鏈啊！試下。喂！試下上鏈。可以試啊。嚇？喺度試下先。有幫你擋住唔使驚。細路睇下試下。拉多啲啊！哇！哇！好似試叮當車咁啊，大佬。喂，係喎，有叮當睇啊，睇唔睇？乜鬼叮當啊？唔知8月幾嘅電影啦，8月幾號啊？8月電影版。咩電影版先？叮當咯。講咩嘅？唔知乜冒險乜啦，例牌㗎啦。
啊，你幫手啦，頭先，轉個車先。啊，冇盒嘅車轉個睇先。正面。正面，側面。嗱呢架車，呢架車有咩特別咧？開唔到門嘅。錯。要上鏈嘅。錯。係咩車咧？玫瑰車。廣告車。啊係。咩廣告車？架車專賣布白嘅，賣咩布白咧 VITA 檸檬茶。咩 VITA 有個 A 字咩 VITA 咯。咦係喎，即係呢個。咦係喎係喎。VITA。但係要寫 VLT 哦你讀嗰個咪叫呢個 A。冇錯冇錯，係唔會。好。嗱總結，你得菊花試㗎，試下菊花試㗎。嗱暫時3隻味咧，左隻味咧買漏咗咩味咧？即係唔知香片定乜鬼嘢嘅，啲花嚟嘅。香片係。香片啦，好啦，香片有冇試過？嗱咁呢3隻邊有冇飲啲啊？原味。即係茶包。哇！喂，犀利，邊度晾住？